好，今日同大家講下164 chord。164 chord 咧，其實就係一 chord 嘅 second inversion。咁點解佢咁特別呢？要特登去講呢？因為咧喺好多音樂，無論係古典音樂又好啦，流行音樂裏邊都好啦，都會用好多164 chord 擺喺 cadence 嗰個位嘅。所以我哋又有一個名叫做 cadenza 6/4 chord。咁164 chord 點解叫64呢？咁其實我以前都有講過噶啦。咁我哋又睇一睇成件事係點樣發生。咁呢164 chord 就係一 chord 嘅 second inversion，即係話佢個 base 佢個底音就係 chord 嘅五音，而佢其他嘅 chord 通 root 同埋 third 就會擺喺個 fifth 嘅上邊，佢哋亦構成咗4度同6度。That's why 我哋叫佢做64 chord。64其實就係講緊喺 base 數上去6度同4度咁解。咁點解佢會同5 chord 咁 friend 呢？其實唔單止係 friend，佢哋其實係唇齒相依，因為164就係5 chord 嘅修飾 chord，就好似一個形容詞係專形容5 chord 一樣。咁5 chord 佢有嘅音就係 G、B、D， 咁164就係 G、C、E。咁其實呢，佢哋直情係我哋會喺分析嚟講呢，我哋直情講佢哋係同一個 chord，只係164 chord 嘅6度同4度呢，純粹係對於5 chord 嚟講係浪 chord 通，係一個修飾性嘅音。如果你聽過一個 terms 叫做 appoggiatura 呢，6、4呢兩個音 C 同 E 就係5 chord 嘅 appoggiatura。咁明白點解啦？咁點樣用呢？咁其實可以好簡單嘅啫。逢親你用5 chord 嘅地方就唔好用5 chord，就攝個164落去。唔係攝喺5 chord 之前，係攝喺你上落5 chord 個位，再用呢個164做咗落去先至去5 chord，延遲5 chord 嘅出現。就譬如我有一個1 chord，去一個4 chord，去一個5 chord，去一個1 chord 咁樣。正常就係1去4去5去1 chord。164就係擺落去你諗住轉5 chord 個位，1、4就用164去 replace 我哋本來諗住落5 chord 個位，而5 chord 咧就 delay 咗後半橛發生。咁咧其實咧講緊咧就係講緊第一個 rules 就係164係要發生比起5 chord 強嘅地方。如果唔係咧，嗰件事就冇效嘅。我哋聽一聽個效果先。164。OK，咁呢個就係164嘅使用啦。我其實做嘅嘢就係呢一度，將 C 同 E resolve 落去 B 同 D。咁喺我哋用164嘅時候，我哋係應該要有啲咩要注意呢？第二點我哋要注意嘅就係 doubling 啦，因為164係屬於5 chord 嘅修飾 chord，所以呢，佢 double 呢就會 double 個 fifth 嘅 double fifth。喺164 double fifth， 即係話佢就會係 double 嗰個 G 音啦。Bass 係 G， 去 double 多個 fifth， 其餘嗰啲有趨向性嘅音就唔會 double。我哋點解講佢會有趨向性呢？因為對於 G 嚟講佢係4度，對於 E 嚟講佢係6度。咁我哋翻去5 chord 嘅時候呢，4嗰個音就會落去3，有個趨向 C 就會落去 B。E 就會落去 D， 呢個3度，呢個5度。對於5 chord 嘅 root 音嚟講，就係個 G、C、E 呢個音喺1 chord 嚟講，如果就咁1 chord 咧係好穩定嘅。但係如果我哋係按 G 嘅話咧，佢係會有上個趨向性落去。係啦，睇一睇個 keyboard G、C、E 會落去 G、B、D， 正常嚟講就會解決翻去1 chord。所以呢 double fifth 之外呢，就係嗰幾個有趨向性嘅 appoggiatura
6度嘅音對於 bass 嚟講就會去5度，4度嘅音對於 bass 嚟講就會去3度。164係唔單止可以去5嘅，164其實都可以去57嘅。如果我哋去57嘅話呢 G、G、C、E 呢4個音 E 我哋就會去 D 啦，呢個6度就會去5度啦，呢個4度就會去3度一樣啦，呢個8度就會落去 chord 嘅7度啦。咁我哋聽一聽，如果我呢度變57啊，1 chord 4 chord 164。但係如果而家用164去57嘅話，就要注意翻嗰個 complete 同 incomplete 嗰樣嘢，因為你多咗一個 tendency 嘅音，即係個 F 音呢有特定嘅趨向性，7音就要落去 E 嘅，呢個要去 C，B 又要去 C，D 又要去 C， 咁你要注意翻嗰個解決呢4點。係要注意嘅。如果你使用164 chord 嘅時候，最重要嘅都係講緊一個64要去53。咁其實係咪一定要咁樣做呢？又未必係一定嘅。當如果 G、C、E， 我寫一個4部出嚟先。如果個 E 6度係 inner voice， 你可以咁樣 resolve， 但係亦都可以咁樣做。呢度一樣係去3度，但係呢個6呢，就係可以上去7嘅，咁你就可以做咗一個 incomplete 嘅57 chord。跟住落去，咁呢個就係164唔同，其實都係得一種 resolution 方法，但係個錄音呢，佢就有得走盞。如果係 inner voice 嘅時候，咁大家就記住比較 common 嗰隻啦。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去 explore 多啲，你記得原來錄音仲有第二個走向嘅。咁可以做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嘅。OK。咁呢個係一個 D minor 嘅一個短短嘅 melody。咁我哋可以配翻要配嘅 chord 啦，一 chord 就有 D、F、A， 4 chord 就有 G、B flat、D， 5 chord 就有 A、C sharp、E。咁我哋可以 approach 一個 cadence， 呢個就係1 chord。咁呢一個就似乎可以去一個5 chord。可以試下用57，咁呢度呢，我哋就用164，但係164要擺喺強過5 chord 嘅位置。咁呢度可以用1 chord 或者用4 chord 都得嘅。咁我試下用4 chord 啦。咁4 chord 嘅話，個 bass 呢呢度就係個 G 音，164就係 A， 再去 D， 咁樣試下寫個 close 啦，高少少呢一個 G 音。咁164就會係 D、F、A， 咁我哋係 double 個 A 嘅，咁我嘗試個 A 就寫喺呢一度啦，跟住 F 就寫喺呢度。咁如果我164去57嘅話呢，咁嗰個 A 就可以走落去 G 啦， F 就可以走落去個 E 音度。呢個係4度，就走落去3度。呢度係8度，就會去7度。6度嘅音就會去5度。咁呢個係一個 complete 嘅57 chord。咁我哋就可以 resolve 一個 incomplete 嘅1 chord。咁 bass 就做咗啦，個7音就會落去 F。咁呢度就會去 D。就係咁，可以試一次俾大家聽一聽。164呢個。